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分享嘅係能夠補腎壯陽、潤肺止咳、平喘，特別對咳嗽、痰多、體弱者有非常良好效用嘅珍貴湯水。佢叫做海龍海馬鱷魚肉湯。如果認為食譜實用有用，記得分享俾身邊嘅朋友認識，咁就更多人受惠㗎喇。海馬係非常具有藥用價值嘅生物，比起海龍咧更加珍貴。海馬用作藥用至少已經有1500年歷史，最早出現喺唐代古籍《本草拾遺》之中，別名為水馬。而家海馬已經成為世界級嘅受保護動物之一，所以都唔建議大家食用噶啦。而海馬性溫、微甘、入肝神經，有補腎壯陽、活血理傷、鎮靜安神、止咳平喘、治傷寒等嘅功效，絕對係實至名歸嘅強身珍品嚟㗎。海龍算得上係名貴中藥，性溫、微甘鹹，歸肝腎兩經，功效能夠溫腎壯陽、散結消腫、益精生髓等等。喺現代醫學就認為海龍含有維生素 A、B 以及多種嘅礦物元素等，仲具有興奮劑嘅作用，適用於老人以及係衰弱者精神倦怠嘅治療㗎。鱷魚肉乾相對於海龍海馬嚟講就冇咁珍貴啦，但當然亦都唔算係平價貨啦。咁多數咧就會用佢嚟治療咳嗽啊、痰多啊咁，功效就有滋陰潤肺、補氣血，有助舒緩咳嗽痰多嘅症狀噶。咁最適合咧就係患有呼吸道疾病嘅朋友食用噶啦。分享多少少親身經歷俾大家聽啦。咁叻仔嘅屋企人咧，曾經喺細個嘅時候咧，都患有呢個輕度嘅哮喘病㗎。咁就 keep 住用呢個鱷魚肉煲川貝，咁就1個月4次，即係每個禮拜飲1次啦。咁就為期1年左右之後咧，咁呢個哮喘病咧真係擊退咗。到長大成人之後咧，都係冇再復發嘅。咁如果大家有呢個需要氣管啊有啲有問題咧，不妨做多啲鱷魚肉嘅參考，睇下咩湯水去啱你自己啦。加多少少嘅海底椰，唔單止咧味道會更加清甜，仲可以加強潤肺止咳嘅效果。順帶一提啦，海底椰咧仲有潤膚美容嘅效果，美女們咧就最啱煲啦。加入埋南北兩杏，所謂南杏潤肺，北杏止咳，適量咁加入就有效增強效果。要製成清澈如水、鮮甜嘅湯，就要準備一件色澤粉紅、鮮嫩而不肥嘅瘦肉。咁海龍、海馬同埋鱷魚肉呢3樣嘢裏邊呢，其實只有海龍呢係會帶少少腥味嘅。咁我哋就切多2-3片嘅薑片入去，驅一驅除嗰啲腥味啦。咁呢一件瘦肉呢，就係近排咧通翻關之後買嘅瘦肉，咁都好抵買啊！呢件係40蚊，大概係1斤左右啦呢一度。咁我就會將佢切件啦。咁如果你想佢好食啲嘅話，就又係揾翻啲鹽落去醃翻佢1個鐘，到去醃隔夜，咁個肉呢就會更加好味啦。同埋醃咗鹹肉嚟講呢，會有少少聚火嘅功效嘅喎。不過今次呢，我就想煲湯個味道呢就自然啲，再去清啲。今次個瘦肉呢，我就唔醃佢啦。咁呢一塊陳皮呢，就浸軟咗佢啦。咁我就會將佢啲皮囊呢都去除埋，咁樣呢就會去咗陣苦澀味啦。
如果你用嘅係一啲陳年，即係上到去8年以上嘅陳皮，咁就直情連嗰啲皮囊都唔使去，正常都唔會苦噶啦。跟住就將海龍、海馬同埋鱷魚肉咧都輕輕出一出水。出水嘅時間放咗落去起計20秒內就好攞翻起啦。我哋輕輕做一個表面嘅殺菌消毒嘅啫，因為佢始終都喺啲野外嗰度曬乾啊嘛，有啲污糟嘢，輕輕出一出水好啦。因為咧一放咗落去都唔使5-6秒咧，你已經會聞到佢嘅藥材嘅味道出嚟。咁呢啲唔係一啲難聞嘅味道，呢啲係一啲鮮嘅味道嚟嘅，都好特別嘅。鱷魚肉咧就仲得意，一放咗落去咧5-6秒度咧，佢就即刻收縮噶啦，所以真係唔使話烚咁耐噶。咁薄嘅材料輕輕一出水咧，就已經係揮發咗啲藥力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就10秒8秒就好攞翻出嚟啦，唔係啲藥力咧就流失晒啦。矜貴食材就出完水，咁就順手咧就將呢啲瘦肉都出一出水啦。就粉紅色放入去，咁啊烚到佢變晒白色，咁就起得啦。出完水嘅鱷魚肉咧，就會變到咁噶啦，有少少柴皮咁啊，好韌嘅，係嘛？咁如果你想食佢嘅話咧，其實最好就切得，再將佢咧咁樣切得細啲。切開佢 OK 啦，煲完有得食。其實個質感就幾得意嘅，即係實淨咯。但係老人家咧比較韌啊，就唔建議攞嚟食，攞嚟飲湯係最好嘅。海龍我哋砌一砌翻整齊佢先。咁我哋都要將佢切嘅，咁切嘅時候都小心啲啦。咁啱咧，呢啲位咧，其實海龍呢啲位全部呢啲角咧都係倒鈎嚟嘅，比較棘手少少啦。咁我咧就會將佢切到去大概係1寸左右啦，等佢易啲出味。嗱，唔難切嘅，好脆身嘅。不過當然你見到我就好似好容易切啦，有啲鈍嘅刀咧就比較難搞啲。唔掂啦。最後就到海馬啦。咁呢啲海馬仔咧，其實可以以嚟磨粉嚟去做都仲得嘅喎，咁啊更加容易出味。但係由於咧我要影相啊，就會揀翻2隻出嚟原隻嘅。咁其他呢2隻咧就揀翻2隻出嚟咧，揀翻2隻細啲嘅啦。咁我咧就會將佢切段啦，都好容易切嘅。因為咧你唔切開佢咧，佢啲味道出唔到嚟嘅。因為佢個殼咧，即係佢個質地咧，太過硬淨啊，密密實實咁嘅。切好晒得翻呢度少少嘅啫，好貴㗎啦呢煲湯，非常之咁矜貴。OK， 咁就煲水先啦。為咗隆重其事今次呢啲名貴中藥呢，所以今次就唯有出動呢個珍藏大瓦煲啦。冇乜必要呢，我都唔會攞出嚟，因為擺喺內心深處好難攞出嚟嘅。咁一嚟用瓦煲煲中藥呢，就唔會話釋放出毒素啦。第二樣嘢呢，就係用大煲呢先至可以裝得夠多水，啲食材先夠放。咁3嚟咧，用瓦煲嚟煲，相對起用不鏽鋼嚟煲湯咧，啲水嘅蒸發速度咧都唔會話咁快嘅。咁我哋今次嘅水量咧就會落3000毫升水嘅。咁你會見到啲水咧而家係滾水嚟㗎嘛？咁係因為時間嘅問題咧，我永遠煲親湯啊，我都會煲定啲水嚟用熱水嚟煲，咁我可以縮短個製片時間啊嘛。咁其實喺凍水嘅時候咧，已經可以放埋啲陳皮啊，連埋啲水都放晒入去。薑片又係凍水就落得噶啦。最後咧就溫馨提示翻大家啦，咁呢2粒咧就係美國嘅無花果。咁水凍嘅時候放入去咧，相傳就係唔會話有咁重嘅酸味出嚟，所以凍水放入去咧就會好啲。同埋用美國無花果咧，個味道會甜啲嘅，冇咁酸嘅。水滾起咧，就可以將瘦肉、海底椰、海龍、海馬、鱷魚肉、南北杏都放晒去個煲度啦。
咁就先用個大火煲10分鐘，逼一逼佢啲味道先。咁就溫馨提示大家啦，咁如果咧用瓦煲嘅話，千祈咧就唔好係開到最大嘅火力，開中大火就算啦。因為咧唔係隻瓦煲咧都咁耐火噶，貿然你開到咁大火嚟谷起佢咧，個煲隨時一冷一熱咧就好容易爆煲啦。咁大家要小心啲。夠鐘就轉翻個細火，用文火慢慢熬佢2個鐘。正所謂慢工出細貨，等佢所有嘅精華咧都一次過逼晒出嚟。到咗最後嘅8分鐘左右，就例牌動作，加多1茶羹嘅海鹽，稍作調味，再加多少少嘅杞子，就有助明目嘅功效。咁喺臨尾呢10零分鐘先落杞子咧，就冇咁容易煲爛晒啦。珍貴清潤、上善如水嘅海龍海馬鱷魚湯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如果想用佢嚟治療氣管疾病啊、咳嗽、哮喘嘅話咧，真係不妨參考下成譜啦。咁因為屋企人咧都親身試飲過一段嘅時間啦。不過咧就唔需要話下下都加海龍同海馬嘅，主要嘅材料咧你用鱷魚肉同埋川貝呢2款材料煲就可以㗎啦，真係好見效㗎。咁當然都要講翻咧，每個人嘅體質唔同啦，自己去做翻相關嘅資料咁就最好啦。咁呢一煲湯咧，真係非常之咁清潤㗎，味道嚟講咧會有少少獨特嘅呢個叫做鱷魚肉嘅味道啦。咁海鮮味咧其實都冇乜，但係咧都會有啲鮮甜嘅感覺啦。咁呢一嚿咧就係嗰啲鱷魚肉啦。咁個質地就係咁啦，比較煙韌啦，同埋難去搣佢出嚟噶，都會有些少嘅膠質喺度噶，所以食咗佢呢固然之係會好啲啦。咁但係如果係老人家或者細路仔食呢，建議大家咧都盡可能剪得佢碎啲，因為咧都會容易消化啲啦。最後如果認為影片實用有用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V 咧，分享埋俾身邊嘅朋友認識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噶啦。咁今集呢就嚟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。拜拜。